好，師兄頭先試完呢個有咩感覺咧？我覺得咧就即係個副引擎咧就冇咁震嘅，真係爭好遠啊！跟住咧啱起步嗰陣咧一俾油咧，佢個反應快咗好多。你形容下。即係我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嚟扭油嗰陣，我之前揸開咧扭油嗰陣咧，佢都會有少少 delay 咁咧，係啦。跟住而家一俾咧，佢啲好似係個線性咧，好似一嘢就衝咗上去咁啦，係啦，就好似快咗，即係跟住真係會揸快咗啦。係，所以記得慢慢揸。係啦，跟住同埋轉波順咗，真係順咗。係啊，我之前轉波咧，架車會震咗下嘅，真係因為我個裝咗個塊牌啊嘛，咁我哦，你有塊牌嘅。係啊，哦，OK。我唔拉合氣咁轉波咧都會震一下嘅，或者落波都會震一下嘅，咁佢完全冇咗而家係。係啦，呢個係有裝塊牌先會體驗到嘅。係啊，厲害啊！其實係你平時，因為我知250R你可以好高轉波，得低轉揸都得㗎嘛。你係高轉定低轉揸嘅？你平時？我平時7、8千轉到。7、8千轉到嘅，你唔會拉到上萬嘅咩？少咯，即係過車嗰陣先會咯。哦，OK，好，係幾好啊！250R 啊，多謝你先。